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咁今日咧就嚟到Z63香港嘅發佈會啦，咁帶大家咧一齊睇下今日咧就擺啲咩喺度咧，俾大家試下嘅。咁最後咧同大家講下咧，就係究竟大家幾時可以喺 showroom 度試到呢部機嘅？咁我哋睇下而家現場咧有啲咩先。咁首先咧入到嚟咧會見到咧有好多嘅唔同嘅 booth 啦。咁首先我哋咧講講咧，即係 Z63本身今次拍片嘅升級係好大，咁所以咧其實咧佢都想咧俾大家睇下佢一啲嘅 Z63嘅 video 嘅配套嘅，咁就例如咧，即係佢好多嘅配件係同步出嘅，例如 Small 咁樣啦，就係佢已經係同步有一啲設計嘅 case 啦、配件啦，已經係咧貨 Z63，咁所以咧大家就算係啱啱如果到時買到機都唔怕冇配件用啦。咁我哋另外一邊咧就會係咧喺後面有一個咧就係試 P Capture 嘅地方啊。咁大家都知道啦 Z63係有一個 P Capture 嘅功能咧，咁就可以1秒120張，亦都可以喺你快門撳之前1秒嘅預攝。咁就係咧有好多時我哋去影嘢啦，無論係生態好咩都運動又好啦。咁如果你撳唔切快門咧，會影唔到嘛。咁只要有 P Capture 嘅話咧，就可以影到你想要嘅嘢啦。咁只要你揀上就得噶啦。咁跟住我哋會去翻咧。都係有關 video 方面嘅喎，咁 video 方面咧，其實 Z63咧，即係今代咧，就係好多嘅新嘅更新嘅部 video 啦。咁唔同嘅格式啦，都會喺度展示到，譬如佢嘅 slow motion 啦，例如佢拍 RAW 咧係可以有 N RAW 啦、ProRes RAW 啦、ProRes 啦、H265、264都係支援嘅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就算 6K 60P 啦、4K 120格咧，佢都支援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對如果係 video 嘅話咧，有興趣咧，都可以留意翻呢部機器嘅。咁另外就當然咧就會有即係佢哋一啲試機嘅地方啦。咁試機咧，咁一定要擺足晒鏡頭同埋相機喺度俾大家去試啦。咁當然嗱，頭先講到啦，即係如果大家係想到時試機嘅話咧，可以21號佢哋就會喺 showroom 度咧擺翻機出嚟俾大家試，咁所以咧就大家唔使驚嘅，大家到時上去記得試機啦。咁跟住就因為咧好多人都會話咧，即係 N RAW 啦，或者 N lock 啦，話有問題啊，又或者係即係唔識搞啊。其實咧一個 workflow 咧係好緊要嘅。咁今次咧官方都會擺翻啲片出嚟啦。咁大家其實上網都可以睇得到一啲片咧，就係教人哋點樣咧去正確咁樣去做一啲嘅 workflow，點樣去處理 N RAW。咁大家知啦，即係一部機買翻嚟，你都要了解咧部機去點樣用啦，點樣好好利用個 RAW 咧去俾自己創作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啱啱開始咧，就會係我哋嘅發佈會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啱都會俾大家睇下啲畫面咧，睇下今日發生咩事嘅。咁仲有就係咧，最緊要記得到時上一上 showroom 度試下機啦。咁喺上一代 Z62咧，其實大家會知道啦，如果要錄製一啲 ProRes RAW 或者 ProRes 嘅話咧，係需要外置個 Atomos 啦。咁所以今次官方咧都擺翻出嚟俾大家睇下，究竟上一代嘅 Z62要用 Atomos 同今代所有嘢都可以內錄發生嘅時候咧，係有個分別喺度嘅。咁剛剛提過個 booth 咧就可以試到 P Capture 啦，咁亦都係可以試到究竟呢部 Z63嗰個120格嘅連拍啦，同埋咧 P Capture 嘅功能嘅。咁一陣間咧就會喺度開始個發佈會啦。咁大家會睇到咧，即係前邊已經有一幅Jeffrey 嘅好大張相喺度。咁陳傑咧嘅大師作品嚟嘅。咁記得咧，大家到時咧要上網睇下佢嘅作品啦。咁另外咧，今次嘅發佈會咧都邀請咗3位嘅嘉賓咧嚟講嘅。咁一陣間咧都會佢哋會上台咧，會分享一下咧佢哋用 Z63嘅一啲嘅分享嘅。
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嘅 Micro Z63會繼續發同埋 set up 之後嘅表示。咁首先睇一睇啦，即係佢推出 Z63嘅一啲嘅即係目的啦。咁本身咧就係佢想承繼 Z8、Z9嘅一啲嘅特點啦。咁因為咧即係叫做有啲成功啊，喺市場上咧大家都覺得咧即係叫好又叫座啦。咁啊 Z8好埋 Z9咧亦都係推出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覺得啊嗰啲 Z9啊夠全家。咁啊，亦都係咧呢部機咧，其實想咧推出嚟咧係佔領終端嘅市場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定位咧並唔係咧旗艦嘅 Z9啦，又或者係次旗艦嘅一個 Z8咧嘅定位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咧要睇翻咧呢部 Z63咧，其實佢嘅定位雖然係中階，咁但係佢雖然咧真係中階喎，但係仲有超越 Z8、Z9嘅一啲規格。咁但係咧，始終佢都係一個中階機啊嘛。咁所以咧就唔可以直接咧同一啲旗艦機去比嘅。咁之前條片咧都提到啦，即係雖然咧嗰條片咧，其實我精簡咗好多功能出嚟咧嚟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因為咧即係篇幅有限啦，我時間有限啦，咁啊又好難咧一去同大家講咁多。同埋咧最緊要咩？呢個發佈會都同大家會講得好清楚啊嘛。咁呢粒 CMOS 咧，其實真係一個部分嘅對疊式 CMOS 啦，所以咧即係大家都知啊，即係佢快咗3.5倍咧。其實係無論係佢嘅連拍啦、讀取速度啦、佢嘅即係 EVF 嘅取景啦、6K 嘅60P RAW 啦，咁仲有即係240格嘅 HD 啦，咁啊少啲 Gel Effect 啦，咁啊少啫。咁其實咧呢個都係要講一講嘅，即係少同冇係兩樣嘢嚟嘅。咁啊少，即係你即係 Z8咁係極少嘅 Gel Effect，即係你大家可能睇啲測試啦，咁就好勁嘅，即係接近係 Global Shutter 嘅效果。咁呢一個 Z63咧都係減少，因為佢嗰個快咗嘛，佢部分堆疊式啊，咁啊減少咗嗰個嘅 Gel Effect，咁但係唔係冇噶嘛。所以都要留意翻，如果你真係成日影啲好高速物體，你真係影高爾夫球棒球，你要支棒咧真係好直嘅，咁當然你就可以用機械快門啦，又或者直接咧就買翻 Z8或者 Z9嘅，咁呢個真係你嘅選擇嚟噶嘛，咁你會做選擇咁 OK 啊，係咯，即係你可以揀唔同嘅嘢，係啦，咁呢個可以大家留意翻嘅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低光嘅對焦咧，咁佢做到咧最低，即係可以去到咧-10 EV 嘅環境咧，都係可以對到焦嘅。咁受惠於咧 AI 嘅運算啦，佢將光位暗位咧，其實佢自己都會做咗一個處理啦。咁所以咧，同以前唔同噶啦。咁啊，以前大家會覺得咧，即係一啲做唔到嘅嘢咧，而家因為咧，即係受惠於一啲 engine 啦、一啲 AI 嘅技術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啲咁誇張-10 EV 啊，都話可以對到焦嘅效果。咁而3% 畫面嘅人臉咧，咁就係點解咧？就係話咧，因為咧，其實佢就算 Z8 啦、Z9 啦、ZF 咧，其實佢哋都係一樣係可以咧喺個你構圖畫面入邊，只要你個人面啊佔畫面3% 咧，就已經可以detect 得到個人面嘅效果。咁變咗咧，即係大家去對焦嘅時候咧，就更加簡單咧，佢可以做到咧自己想要嘅嘢啦。咁其實自從啦，即係 Nikon Z 咧有咗柔化肌膚啦、人像印象平衡之後咧，即係大家去即係一個直出嘅人像嘅話咧，即係就算係即係相好啦，即係相你都仲可以翻去而家大家 AI 執，但係片咧要執咧，以前嚟講真係麻煩啲嘅。咁所以咧喺而家嘅即係我哋嘅製作上面咧，有好多時都會開呢個柔化肌膚啦，咁啊將個皮膚咧即係 texture 咧就佢哋好得意嘅，即係佢就唔會執咗啲眼眉毛啊，即係嗰啲耳仔啊、頭髮啊嗰啲執走佢，淨係咧執個皮膚嘅 texture 咧，佢會令到個質感咧，令到佢 soft 咗，咁令到咧成件事咧就好睇咗啦。咁啊變咗咧，你對住一啲嘅客戶嘅時候咧，咁就更加容易咧，令到佢哋覺得咧睇落咧會舒服啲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咧基本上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做訪問啦，都會長期開住呢個功能。咁另外咧，即係其實有啲嘅龍臉識別人像啦，又或者即係 Auto White Bar 啦，其實咧我都即係同交涉都有講過呢樣嘢。咁你 Auto White Bar 其實咧，即係大家有時都會可以留意翻其實 Auto White Bar 咧唔係唔用得嘅，即係平時譬如影相啊，大家都會用啦。咁但係其實好少人咧都會留意，其實佢有3個選擇嘅。
咁啊 A0、A1、A2 啦，咁啊3個啦。咁其實我自己中意用 A0 嘅，咁因為咧佢本身咧影出嚟啲色調會冷啲啦。咁其實咧令到個皮膚咧，其實個色咧就冇咁黃啲嘅。咁冇即係你唔同嘅選擇，即係可能即係我當係外國人係白皮膚啲嘅，咁可能咧佢中意用 A1 啦、A2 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咧即係叫做香港人嘅喜好咧，就中意啲咩白裏透紅啊，又或者咧啲膚色咧即係冇咁黃嘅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偏好咧都係用 A0 嘅。咁啊，內置嗰個防震系統啦，咁我都唔係一次啊，即係唔係一次提過咧。其實佢個8級防震係點樣得出嚟啦？咁其實咧，佢都係一個咧以即係24120嘅120端啊，咁去做標準嘅。咁好多時你可能睇到其他品牌啦，可能係用50mm 啦，或者105mm去測試啦。咁佢呢個咧就用咧120mm 做測試，係8級嘅。咁而 Focus Point VR 咧就係同 ZF 一樣咧，就可以按住個對焦點咧嚟做出呢個防震嘅修正嘅。咁無論係 Focus Point VR 啦，定係8級嘅防震咧，亦都係即係ZF 啦，同埋呢個 Z63先有嘅。咁而 Z8、Z9 咧係冇呢個功能。咁所以頭先就提到啦，有啲嘢咧係超越咗 Z8、Z9 嘅。咁啊呢個其中一個功能啦。咁受惠於低像素啦，所以咧佢嘅 noise 亦都係會比即係Z8、Z9啲高像素咧會少啲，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咁呢個係物理嘅現象嚟噶嘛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就係點解咧，即係 Z62同 Z63咧，佢嘅 noise 大家都會話即係想睇啊，想睇下測試下咧，會唔會有唔同？咁其實真係有唔同嘅。咁到時咧我都會有詳細測試片咧俾大家睇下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俾官方嘅圖咧俾大家睇下咧，其實咧佢改進之後咧，咁就係個 noise 真係少咗嘅。咁因為咧即係其實始終咧呢啲電子嘢咧有陣時唔係淨係講個 CMOS 啊一樣嘢啊兩樣嘢咁簡單啊，係要講求咧即係個 CPU 嘅配合啦，即係佢而家 XP7 嘅 CPU 啦。咁另外咧都要有佢本身嘅 engine 咧去互相配合啦，咁先可以有個結果。所以咧又唔係單單咧即係講一啲好簡單一樣嘢兩樣嘢嘅講個 CMOS 就已經係可以總結到成件事嘅。咁講到咧 EVF 啦，咁啊其中一個超越 Z8、Z9 嘅功能咧，就係個 EVF 啊。咁佢比起咧嘅 Z8、Z9 更加光啊，咁去到咧4000個亮度啦。咁同埋 EVF 嘅升級咗咧，就係5760萬像嘅一個 DCI-P3 嘅個 EVF， 咁令到大家咧即係睇嘅再清楚啲啦，同埋夠光。你就算戶外夠光啦，個顏色係準啦，咁呢樣嘢咧係一個佢好重視個 EVF 嘅其中一樣嘢嚟嘅。咁啊，題外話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即係用過一啲其他品牌啦，即係唔講邊個品牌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唔好嘅。咁不過咧，就有陣時咧，大家嘅取向有啲唔同啦。例如咧，即係 Nikon 咧，其實無論係你對緊焦啦，無論係 AFC 追緊焦啦，佢都唔會降低嗰個 UF 嘅像素啦，或者質素咧，去就嗰個對焦嘅。咁有啲品牌咧，如果你撳對焦嘅時候咧，佢會即刻會降低咗 UF 嘅像素啦、質素啦，去令到咧即係一啲資源咧俾咗 AF 啦，咁令到你睇嘢嘅時候咧，佢大家蒙咗嘅。咁你如果咧有用緊其他品牌嘅人咧，咁可能都會知我講乜嘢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唔係想講人哋嘅品牌唔好，我係想講 Nikon 佢本身咧，即係好重視 UF 嘅功能，咁所以咧佢好着重呢樣嘢之後咧，就會去改善啦，或者係咧去增加更加多好嘢俾大家嘅。咁頭先阿 Booth 度咧同大家試咗個 P Capture 啦，咁其實咧個 P Capture 咧係可以支援3個模式咧就可以咧做到呢個 P Capture 嘅。咁一個咧就係1秒30張嘅連拍啦，1秒60張嘅連拍啦，同埋1秒120張嘅連拍嘅。咁之前咧同大家提過咧，就係呢個 Z63咧係可以同 Z8 同級嘅防塵防水滴設計嘅，咁同埋佢 VR 咧係可以鎖定啦，咁令到大家咧即係喺運輸嗰部機嘅時候咧可以鎖定個 VR，令到咧即係佢係減低個意外嘅發生嘅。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Z63嘅 video 嘅更新咧真係好多啊！咁啊，即係 6K 嘅 60P 嘅內錄窩啦，咁啊另外咧 4K 嘅82格啦，咁當然呢個係 DX Mode 嘅，咁仲有 Full HD 嘅240格啦。咁其實係我話講一講啦，其實唔知大家咧知唔知咧，即係喺一啲嘅唔同品牌咧，佢哋個嘅高格數嘅拍攝嘅時候咧，係未必係有聲音嘅。咁即係咩咧？咁就係咧佢可以當你拍100格。
佢就可以俾你拍100格啦，但係佢係處於一個 slow mo 嘅模式，咁就係咧佢拍完出嚟咧就係 slow mo 嘅一條片嚟嘅，咁啊冇聲嘅。咁而咧 Nikon 咧就好好嘅，咁佢喺咧即係要正常嘅120格啦，或者240格啦，甚至乎你即刻拍幾格都好咧，你都可以有聲音嘅記錄嘅。咁只不過你翻去嘅時候，咁你可以決定究竟我拉唔拉慢嗰條片，定係我用翻嗰個即係唔拉慢啦，用翻個原聲同埋原嘅速度，原本嘅速度，究竟去點樣後製？咁呢個呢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有聲音呢，令到大家後製呢一定係有幫助。咁呢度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個 spec 啦，咁啊睇下個 video 啦，究竟可以做到幾多嘅格式嘅。咁啊成日都講啦，即係佢拍 NRAW 啊、ProRes RAW 啊、ProRes 啊、H65啊，咁大家可以咧即係睇翻大家嗰個表格啦，咁可以咧睇翻就個要求自己，喂，我想拍呢個有冇咧？咁呢度可以睇翻清楚啲啊。咁都係啊，講下啲題外話。咁題外話就係啊。咁啊，現場咧同一啲嘅攝影師咧去傾啦，咁其實大家都覺得係而家嘅 social media 啦，咁其實已經係開始係 video 嘅主導，即係唔係因為即係淨係啲人想要睇 video 啊，咁直頭啲平台啦，即係好似當你 Instagram 咁啦，佢都係鼓勵啲人啦去 po video 啦。即係 views 啊，多過啊出一啲相啊，咁呢個咧當然大家選擇啊，我中意影相，我中意 po 相係可以嘅，咁但係呢個新世代啦，咁其實大家都會咧，即係平台都想推你 po 多啲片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喺 Nikon 嘅即係睇法嚟講咧，咁我覺得啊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個人覺得。即係佢如果喺 video 方面做多啲，佢亦都係早啲進入呢個 video 嘅世界嘅話呢，其實對於佢嘅品牌呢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都冇人想呢，即係自己個品牌啊越嚟越老啊，越嚟越舊啊，咁啊淨係啲即係一啲好守舊嘅規格，咁大家都唔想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佢一個進步呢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咧，佢同 Z8-10一樣咧，都係更新咗一個低 ISO 嘅 N-Log 拍攝啦。咁其實可能大家如果影相嘅話，會唔係好明咁一個低 ISO 嘅N-Log 拍攝有咩特別咧？咁其實因為咧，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即係用嗰啲品牌啦，可能佢個 log 一嚟咧，即係開咗 log 咧就要3200 ISO 起跳嘅。咁有陣時咧，真係咧，即係要加好多 ND 上去咧，先至可以減翻個光落去咧。又或者可能即係以前啊，可能拍個log。可能係要800 ISO 起跳嘅，咁有陣時咧，即係光得滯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Nikon 咧都會咧新增咗個功能，就係可以利用啊，即係嗰個 low 嘅 ISO 咧，咁令到大家咧可以咧等佢啊嗰個改變動態快門之餘咧，亦都係咧可以咧減咗光啦，令到大家咧可以咧即係唔使一定話用 ND 或者冇帶 ND 咧都可以頂住先啊嘛。咁講一講咧，即係有啲人就會話，即係佢呢個新嘅 Picture Control 嘅一個改變。咪以前都有，咁其實咧，即係當然嗱，我呢個論調咧，即係暫時都係我自己嘅研究啦，即係自己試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就我自己試咧，即係喺以前我哋玩一啲顏色上網 download 人哋整或者自己整嘅，咁啊 download 過去個 Picture Control 咧，其實係一啲好表層嘅色彩改變嚟嘅，即係你可以咁講啦，即係可能當係一個你入咗張 JPEG 落 Lightroom，即係 tune 個色。嗰一種嘅改變嘅，咁而家新增即係一個新嘅功能啦。咁其實呢個 NX Studio 新版咧喺個發佈會之前一晚咧，其實已經發佈咗啦，大家亦都可以 download 落嚟㗎啦。咁就可以咧入邊可以改變到咧好靈活咁樣改變啊佢嘅顏色，咁就係咧好似你平時喺 Lightroom tune 相咁啦，好似做一啲好底層，好似 tune 緊窩咁嘅嘢咧，咁就去改變個顏色，然後套入你部機嘅，咁啊完全係唔同嘅級數嘅改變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，咁我覺得即係當然，我都會再同大家去試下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亦都用翻 Nikon 機嘅話咧，可以上網 download NX Studio 啦嘅新版啦，咁亦都可以攞其他嘅窩咧去嘗試去開嚟調下嘅。咁但係佢做完出嚟嗰個風格檔咧，咁就未係可以咧擺落其他機。咁暫時咧都係 Z63先可以嘅。咁而 recipe 係乜嘢咧？咁就係到時佢出咗嗰個 CAL 啦，即係嗰個 Invention CAL 之後咧，咁其實佢都會將唔同嘅 creators 嘅條嘅色咧擺上去俾大家直接去入落部機度啊！咁你直頭啊唔使自己去 NX Studio 搞添，即係譬如我好懶嘅，我真係唔想自己搞，或者咧即係我話我唔識搞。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咧就可以直接上去嘅，即係佢個睇個 recipe 啦。咁然後咧
去睇翻，喂自己中意啲佢哋咩色喎？喂唔係喎，我覺得 free 風顏色得喎，或者我見到咦交涉個得喎，咁啊話請水嗰個得喎，咁你就將個色咧直接入落部機咧就已經係可以啦。咁呢樣嘢都好期待嘅，咁希望你快啲出個 cloud 啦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即係佢嗰個 cloud 咧，其實都可以直接拎上去咧，即係唔同嘅 Lightroom 啦，或者係Google Drive 啦，Photo 啦，咁都係可以嘅。咁有一樣嘢就好嘅，咁即係譬如佢直接連 Lightroom 嘅話咧，咁我哋咧有個後製嘅人員坐喺度用個 Lightroom，跟住喺度影嘅話咧，其實啦係好方便嘅。咁只要你部相機可以連到個 network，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好多人都唔係好明咧，即係同我講話咩拉 in 啊，即係咪 in 拉 in 唔係同一個都係3.5咩。咁其實咧喺即係 audio 嘅世界，當然啦，即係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收音，亦都唔係專業嘅音響人員啦。咁但係喺我哋嘅概念咧，即係拉 in 同咪 in 嘅嗰個 level 啊，即係嗰個聲音嘅 level 係唔一樣嘅，即係唔係個級數啊，係嗰個大細係唔一樣嘅。咁所以佢有一個咧可以轉換做 audio 嚟拉 in 嘅話咧，咁如果我哋有陣時要拉 in 一啲嘅音樂啦，一啲嘅 input 落去咧，咁其實咧係完全係唔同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咧，雖然係一個即係好舊嘅嘢，好舊嘅即係喺個 audio 世界好舊咧，即係但係好 basic 嘅一樣嘢。咁但係喺相機度咧，其實咧如果佢來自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新嘢嚟嘅。咁但係即係大家可能認識唔係即係好多啦，亦都我都唔係即係專家。咁但係佢其實佢肯行呢條路咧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不過最緊要啦，講下個售價啦。咁啊呢一頁咧，我相信大家都想知，或者啊大家可能上網都睇咗啦。咁零售價咁啊，淨機室21,480蚊啊。咁啊，另外咧都有兩個 kit 嘅，咁2470 kit 啦，同埋24-120 kit 啦。咁我自己啊就係好大推咧呢兩支鏡。咁點解咧？呢兩支鏡其實咧即係又輕啦，即係又質素好啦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未有隻鏡嘅，咁我覺得呢兩支嘅 zoom 鏡咧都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咁但係如果唔係，大家原來係買副機，原來係即係想買一隻機用嘅，咁我覺得咧買淨機身都係 OK 嘅。咁至於咧即係個直島啦，咁有好多人都會話貴一啲啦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啊，即係我自己啫嗱，我自己咁我如果用直島，我直接用 Z9啦，我有 Z9。咁如果我真係需要嗰個直島，我真係要擺多兩粒電，我又想去成件事散熱好啲，又或者我真係中意拆得個直島嘅，咁你就要考慮下究竟個價錢啱唔啱你咯。即係呢個選擇嚟嘅啫，從來都係選擇。咁佢你覺得佢貴，咁咪唔好買咯。如果你覺得喂唔係喎，貴都買喎，因為我啱用喎，咁咪買咯，我冇問題。即係呢個好個人嘅選擇嚟嘅。咁至於咧，即係售價方面咧，即係如果問我覺得貴唔貴咧？咁我覺得咧就好合理嘅，因為其實佢咧就同鄰近地區嘅定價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咧佢更加送咗一啲嘅即係配件啦，譬如充電器啦。咁係嘅，因為想而家佢環保嘅，即係好似 ZF 咁嘅環保嘛，咁就唔跟充電器，因為佢當你 USB-C 去插電。咁佢而家咧就係送一個充電座啦，咁 USB-C 充電座啦，亦都送個 L 架，咁大家唔使再買 L 架啦影相。咁呢樣嘢咁你可以話啊，我有啲人話我冇用啊，係完全冇用嘅，係冇價值嘅。咁但係佢唔係冇價值噶嘛，咁你冇用唔代表佢冇價值噶嘛。咁所以就係如果即係佢有啲嘢送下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同埋佢嘅價錢，我覺得喂同鄰近地區差唔多啫，咁都 OK 啦。咁同埋如果你話香港嘢貴，咁係啊，香港嘢貴噶嘛，啱嘅喎，係咪先？你香港係出去食飯都貴啲啦，啱啱先？但係即係講嘢要合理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直頭部機都唔啱你嘅，咁其實咁都冇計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個定價再平一啲，其實如果唔啱你都係唔啱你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啱你用嘅，其實你咪考慮下咯。我覺得呢個即係同頭先講一樣啊，好個人嘅選擇嚟。咁啊講咗咁多熱悶嘢啦，咁啊講下啲嘉賓啦。咁啊曉問大家咧，如果喺呢個導師計劃嘅話咧，都會見佢跟陳傑去影相啦。咁佢本身咧係香港唯美嘅版主啊，咁所以咧佢影好多靚相嘅。咁大家可以去 IG 度啦 follow 佢啦。咁另外一個啦就係 Kenneth 啊 ，Kenneth 咧係一個好出名啊影演唱會嘅攝影師啊。咁啊大家都可以上去 IG 度睇下佢啲靚相，同埋 follow 佢啊。咁啊佢都分享咗啊，即係一個用763嘅一啲小分享啦。咁啊到時咁我睇下咧，佢有冇機會再問下佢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阿 Martin 啊。
咁 Martin Lee 咧今次係威啊，真係威！我哋又係再衝出香港啊！咁唔知大家有冇睇當日咧 Google 發布嘅一啲影片啦？咁其中一條就係有 Martin Lee Martin 嘅出現喺入邊啊！咁我哋咧就去咗即係唔同地方拍啦，咁亦都咧聯合咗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去合拍一條片嘅。咁到時咧我都會再分享下啲詳細嘅嘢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就係記得去 Martin 個 IG 都 follow 佢啊，佢好多靚相靚片嘅，記得去啊，記得去啊！咁雖然咧大家未必可以參與到個發佈會啦，咁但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咧喺21號咧咁就會將 Z63擺咗喺 showroom，大家到時可以上去咧旺角 Moco 嘅20樓，咁就可以睇到咧呢部機嘅真面目啦。咁到時咧記得帶卡去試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咁有咩意見咧下邊留言俾我，同埋咧對呢部機有咩意見都可以一齊傾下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